好啦，開始啦。今日Lily 24歲，生日係啊，多謝翻你係啊，呢個咁靚嘅蛋糕俾我食。唔係好靚啫，不過 OK 啦，起碼叫有蛋糕係咪先？好耐冇你發表下感言先啊。咁啊。24歲有咩大計啊？幾時揾翻個女朋友啊？幾時安定得落嚟，唔使周圍行。係喎，幾時畢業啊？有排啊，咁就。咁啊，咁啊慢慢玩啦，慢慢玩啦。許願嚟，唔使講出嚟嘅，許願係啦，1、2、3，OK，嚟去啦喎。係喎，好耶！生日快樂！多謝多謝。係喎，我哋等陣會去睇功夫熊貓嘅，我哋今晚嘅節目其實都幾豐盛啊，因為錯過咗一場嘅關係。係啦，因為我哋冇刀嘅關係，我哋喺 Starbucks 咧偷咗幾隻羹，我決定咧係唔切嘅，我咁食，得唔得？啊，乾杯嚟啊，乾杯。好嘢，乾杯嚟，乾杯。乾杯。耶！好嘢好嘢，一切順利啊！多謝多謝。嗯。好嘢，得咗。好啦，我哋要開始食蛋糕，一食相極其核突，所以我喺呢度李亞妮呢度揾到一個好秘密嘅地方。雖然隔離都好多人，但係我哋就可以盡情咁食相，好核突咁樣食嚿蛋糕啦。阿 Lily 話：呢度咪有紙巾啱啱攞。阿 Lily 話：我哋好似整炸彈咁。好嘢。蛋糕炸彈。係啊，好，係咁啦，拜拜。拜。